家我哋開始熱身啦，熱身非常之重要，可以幫助我哋預防受傷。首先第一個動作咧，我哋會做開合跳嘅，咁一陣間我哋就會兩隻腳跳起打開，然後咧闊個膊頭，咁我哋雙手會打開喺側邊嘅，然後就會雙腳跳，合翻埋，雙手會翻到去身體側邊嘅，咁我哋會做20秒嘅，咁我哋準備好之後一齊開始咯喎，3、2、1，開始。嚟緊第二個動作，我哋會做一個上肢嘅伸展。呢個動作我哋會做20秒。我哋雙手向前畫圓，幅度越大越好。第三個動作，我哋將會做一個下肢嘅伸展，咁我哋雙腳一齊去做，會總共做20秒嘅。咁我哋雙手咧就會叉腰啦，然後提膝向內帶開，翻原位，左右腳交替去做。好，3、2、1，開始。首先第一個動作咧，我哋會做開合跳嘅，咁一陣間我哋就會兩隻腳跳起打開，然後咧闊個膊頭，咁我哋雙手會打開喺側邊嘅，然後就會雙腳跳，合翻埋，雙手會翻到去身體側邊嘅，咁我哋會做20秒嘅，咁我哋準備好之後一齊開始咯喎，3、2、1，開始。嚟緊第二個動作，我哋會做一個上肢嘅伸展。呢個動作我哋會做20秒。我哋雙手向前畫圓，幅度越大越好。第三個動作，我哋將會做一個下肢嘅伸展，咁我哋雙腳一齊去做，會總共做20秒嘅。咁我哋雙手咧就會叉腰啦，然後提膝向內帶開，翻原位，左右腳交替去做。好，3、2、1，開始。